一個星期一個免費嘅運動課表。今次我會講解幾個利用啞鈴嘅臀部訓練動作，不論你喺健身室或者屋企都會啱用嘅。健身減脂理論課程將會喺嚟緊星期2同埋星期4晚，即係3月10號同埋12號有免費體驗課程。咁我會利用 Google Meet 作實時嘅網上課堂啦。咁之後亦有無限網上重溫嘅。咁我會從健身運動嘅理論同埋基本營養學去講解實用嘅減肥 keep fit 嘅知識嘅。咁有要參加嘅話，咁就可以WhatsApp 話我知，咁我再同你安排。正式用啞鈴之前，我會介紹一啲肌肉嘅 activation exercise 嘅。咁一啲新學員其中一個面對嘅問題咧，就係當佢哋做訓練嘅時候，係感應唔到佢哋應該感應到嘅肌肉。譬如話今日我哋練 pat pat 啦，佢哋做一啲練 pat pat 嘅動作，但係做完咧，佢哋嘅 pat pat 係冇 feel 嘅，只係 feel 到大腿用力或者手臂用力、膊頭用力，偏偏就係目標肌肉冇感覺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做一啲 activation exercises， 預先激活你嘅目標肌肉。咁個訓練咧係會事半功倍嘅。咁第一個可以做嘅就係 kickback exercise 啦。咁咧呢個就係開始姿勢啦。咁做一個腳板底向天嘅動作，就向上踢。咁踢到最高嘅時候，每一下踢到最高嘅時候，你要主動收緊你 pat pat 嘅肌肉，慢慢去做。係啦，咁就試下咧，每邊做20下呢個動作，每一下上到頂，主動收緊你 pat pat 嘅肌肉，呢個第一個動作啦。第二個嘅 activation exercise 就係咧，同樣係呢個開始姿勢，不過今次咧我哋就係膝頭哥向側舉起。做嘅時候唔好用衝力，慢慢去做。去到最高嘅時候，你應該感應到你臀部嘅側面咧，係有用力嘅感覺嘅，係啦。咁同埋做呢個動作啦，我哋唔會側埋一邊身去做，我哋雙手咧係撐直嘅，咁個效果就會最好。個身亦都唔會側埋一邊，係啦。每邊做20下，做一 round 之後就正式做利用啞鈴嘅動作。第一個動作就係利用啞鈴去做臀推，即係 hip thrust 啦。呢個基本上係如果你要練囉柚咧，係基本一定要做嘅。好啦，假設你喺健身室，又或者啦，你喺屋企有張健身椅嘅話，咁可以點做咧？咁先坐張健身椅度啦，啞鈴放喺側邊。咁咧，你就將個啞鈴放喺個腰嘅位置，單手抱住佢。譬如我用左手抱住佢啦。好啦，我右手手踭就枕住張 bench， 將個人褪前。咁我而家咧就將個 upper back 放喺張 bench 上邊，條腰咧係凌空嘅，係啦。咁我亦都唔係用手撐去撐住張 bench， 我係用個背脊瞓上去，得唔得？好啦，雙手扶住個啞鈴啦，保持向前望，雙腳嘅闊度咧大概係腰咁闊，就會做一個將個 hip 推向上嘅動作。每一下推向上，你要收緊 pat pat 嘅肌肉，係啦。同埋推到最高嘅時候，你會發現咧，我身體同埋大腿咧係成一直線嘅。推上嘅時候呼氣。咁做嘅時候咧，就保持向前望，就唔好咧望天或者望後，咁樣係唔啱嘅。應該保持向前望。OK， 好啦，做完啦，你可以坐低地下啦，你亦都可以坐翻上張凳度，得唔得？好啦，咁究竟呢個動作應該做幾重咧？我覺得女士嘅話，可以試下由每隻5公斤做起咯，5公斤做15下，跟住唞1分鐘，又再做，咁做3至4組都得嘅。係啦，5 kg 應該係人都做到嘅重量嚟嘅。咁當你做得輕鬆啦，就可以慢慢加重加上去。咁如果你屋企冇 bench 嘅話，咁可以喺張 yoga mat 上面做嘅，做翻相同嘅嘢。咁就將啞鈴放上條腰度啦，雙腳踩住地下，背脊同埋頭咧都瞓喺地面，雙手抱住啞鈴，同樣都係做 hip thrust。咁雙手要扶實個啞鈴啦，推到上頂，同樣咧係要谷實嘅 pat pat 嘅，得唔得？推上去呼氣。咁呢個就係喺屋企訓練冇 bench 時候嘅方法。第二個動作就係用啞鈴去做硬拉啦。好啦，嗱，做硬拉啦，咁咧我哋要將個 focus 擺喺個 pat pat 度嘅。嗱，我做一次先。咁咧啞鈴咧就擺喺前邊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屈曲雙腳，將個 pat pat 向後推。好啦，去到呢個位啦，我個啞鈴咧大概去到我嘅上寸下五寸，
即係小腿中間嘅位置。跟住咧，我將個 pad 向前推，再谷實。上嘅時候呼氣，就係咁啦。咁做呢個動作有啲咩細節要留意咧？第一就係你要保持挺胸啦，係啦，係要咁誇張挺胸嘅。就算你落嘅時候都係要保持挺胸。咁我覺得對於初學者嚟講咧，保持向前望咧係會容易啲做啱個動作嘅。保持向前望，係啦，我覺得係會容易啲做得啱。嗱，呢個就係上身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講個 pat 啦。嗱，初學者做 deadlift 咧，好多時會做咗一個就咁烏低身嘅動作，烏低身企翻直，烏低身企翻直，係啦，咁咧就會變咗條腰好攰。嗱，條腰係要用力，但係咧個主角其實喺個 pat 度啊嘛，所以我哋做嘅時候係要諗住個 pat 啦。嗱，我哋做嘅時候諗住個 pat，我哋落嘅時候諗住個 pat 咧，盡量向後推向後，幻想後邊有個櫃打開咗，你要掉翻埋，掉落個櫃門度，閂翻埋個櫃，係啦，盡量向後掉啦。好啦，跟住企起身嘅時候咧，就諗住個 pad 向前推，向前推。好啦，企到最高嘅時候，要主動收緊呢兩塊肌肉，得唔得？每一下都要咁樣去做。你咁做嘅話咧，同一個動作，同一個重量，你嗰個感應咧係會好好多嘅。係啦，咁係啦，啞鈴擺喺前邊做啦嚇。咁亦都有另一個做法嘅。咁譬如可以啞鈴擺側邊，啞鈴擺側邊咧，我覺得個難度就會低啲，但係我覺得就冇咁硬嘅。係啦，所以我通常而家咧我都係會教擺喺前邊咯。咁我覺得會硬啲。咁你留意咧，啞鈴咧係比較貼對腳上落，就唔會嚟到咁開，就會貼住嘅，貼住腳上落就係咁啦。咁重量方面啦，我覺得初學者譬如女仔啦，都可以由每隻5公斤開始，每一組做大概10下啦。咁啊頭1分鐘，跟住又再做，都係做3至4組嘅。嗱，跟住呢個動作叫 Bulgarian Lunges 或者叫 Bulgarian Split Squat， 同一樣嘢嚟嘅。好啦，咁個做法就係咁嘅。咁我哋揸住一對啞鈴啦，今次啞鈴咧係身體嘅兩側喺左右兩邊嘅。好啦，咁就有個台階喺後邊，咁我就將個後腳放上台階。好啦，身體就傾前啦，我個人嘅體重重心就喺晒前腳嘅。好啦，個身體你見到我上身係斜斜地向前。好啦，跟住我就跪低啦，企翻直。個主角係前腳，我每一下咧，我都要企直隻前腳，後腳其實係定住保持平衡嘅啫，後腳直曲都冇所謂。通常我後腳都係曲曲地嘅，咁而前腳我每一下咧，我都要企直晒，企直晒。咁上身啊都係要保持挺直啦，就唔可以含住背去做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就可以做10下，跟住咧就轉腳，又做10下。得唔得？每邊10下就為之一組，跟住就休息1分鐘，又再做，係啦。咁做呢個動作有啲咩要留意咧？記住啦，前腳我係成隻腳板踩實地面嘅，就唔會將個腳踭趌起咗，因為有啲人咧可能佢哋個小腿比較緊張啊，佢哋會咁樣去用力，嗱咁咧個膝頭哥就會有機會痛，同埋其實個 pat 咧個練習效果係差啲嘅，需要成隻腳板踩實個地面去做，咁個效果咧係會好好多嘅。咁同埋我每一組咧，通常我都會建議做弱嗰邊先，即係譬如假設我係右腳叻啲嘅，咁我通常都會左腳擺前做先啦。咁做呢個動作就係上嘅時候呼氣嘅。好啦，咁用幾重嘅啞鈴咧？咁我覺得用輕啲先得嘅。譬如一個初學者女仔咁樣，咁可以一開始用2 kg 啞鈴，每隻2 kg，係啦。又或者啦，真係比較初階啲嘅，咁其實你可以就用 body weight 去做都得嘅，係啦，或者用雙手幫佢保持平衡都可以。做掂咗先，做掂咗 body weight， 攞好個感覺啦，先揸啞鈴亦都可以。最後呢個動作咧有啲難度嘅，就係咧單腳去做 squat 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會用一張健身椅啦，或者一張穩陣嘅凳，即係譬如你屋企啦，你就唔會用張摺凳嘅，你就揾張譬如餐台嗰啲凳，4腳凳，係啦，最好就係實淨啲嘅。
同埋拍住長做就會好啲。好啦，咁點做咧？咁咧我就坐喺度先啦。我個上身咧傾前少少，隻手咧亦都放喺前邊。好啦，假設我係左腳做先嘅，我就左腳踩地，右腳拎起，跟住咧我就單腳企起身，企直個人啦，跟住就慢慢坐翻低。我哋唔好蹬落去。好啦，跟住就再嚟，係啦。咁一開始咧可以試下每邊做10下。嗱，你弱嗰邊做先，做10下，跟住另一邊又做10下，係啦。你做掂咗先。好啦，如果真係做到啦，咁樣就可以揸啞鈴去做啦。咁點樣揸啞鈴咧？咁我就會建議用呢個方式揸住，好啦。咁咧我就會抱喺胸前啦。係啦，我就唔會戳隻手，唔會戳任何嘢，淨係用腳力。咁呢個動作對於你嘅平衡啦、core muscle 啦、pat 啦，都好有功效嘅。咁呢個動作唔係容易㗎。咁如果初學者真係搞唔掂呢個動作 ，body weight 都上唔到嘅話，咁可以點咧？咁可以試下咧，揾啲嘢墊高張凳。譬如話，我揾一啲薄身啲嘅 yoga block， 即係瑜伽磚啊。墊高少少，咁個難度就會低啲，或者你乾脆揾一張高啲嘅凳去做，都會容易啲嘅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呢個動作係好嘢嚟嘅，不過就會難啲咯。咁就試下每邊做10下，頭1分鐘為之一組，咁亦都係做3至4組嘅。咁如果做唔到都唔緊要，咁做之前嗰3個動作得唔得？係啦，咁就試下呢啲動作，係啦，未必要一日裏邊做晒呢4個動作嘅，可能你今日做呢2個，跟住加啲手嘅動作，聽日做另外嗰2個，又加一啲譬如練胸，咁亦都可以嘅，係咪？就係咁啦。咁試下呢啲動作，有興趣參加嚟緊星期2或者星期4嘅體驗課程啊，即係我講理論課程，就 WhatsApp 話我知，咁我再同你安排點樣去報名，得唔得？就係咁啦。